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 Bell 之年咧就會同大家示範一個好簡單嘅電飯煲海南雞飯。咁咧，海南雞飯梗係要有雞啦。咁我呢度有一隻雞嘅，咁切咗件㗎啦已經。咁咧呢度有香茅、葱同埋呢個芫茜。咁我哋第一步咧，因為咧就要醃咗啲雞先。雞咧好簡單嘅啫，係用鹽啦、白胡椒粉啦，咁撈勻佢先。撈好之後咧，就再加啲米酒。咁其實咧，如果想啲雞香啲咧，同埋雞同飯香啲咧，其實咧就可以再加少少酸落去嘅。咁撈勻佢咧，就醃2個鐘之後再翻嚟啦。飯咧就正常咁樣洗好咗佢啦，跟住咧我哋擺香茅。香茅咧係海南雞飯咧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嚟嘅，同埋芫茜呢啲咧係必用嘅料。好啦，擺晒落去之後咧，唔使特別多水，正常咁樣煮就得㗎啦。其實就擺我哋嘅主角阿雞落去啦。咁咧有皮嗰邊咧就黐住啲飯，咁咧就可以等啲雞油咧慢慢滲落去啦嘛。咁咧啲雞煲好晒之後咧，就正常按電飯煲開關就得㗎啦，正常煮法。OK。咁咧我哋拎起啲雞啦，熟咗啦。咁樣煮嘅雞咧係好滑嘅。咁咧啲雞拎起晒之後咧，飯上高呢啲葱啊、芫茜啊同埋香茅咧都要拎走埋佢。